哋今年咧係2017年咧，咁我哋又嚟每年都係嚟到呢個加拿大安大略省嘅花旗參農場。咁呢度咧呢個農地咧就非常之大嘅。咁通常啲農民咧就以有幾多塊地為標準嘅。咁一塊地咧，佢哋通常咧產量咧就有2000幾磅。咁而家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嘅農地。咁呢度咧就全部一行一行嘅排水溝。同埋咧，佢哋係攞啲禾稈草係過冬嘅覆蓋住，咁同埋呢啲楓樹葉咧，佢係都係攞嚟做肥嘅，所以好環保嘅。咁而家係冬天咧，呢啲遮陽棚就收起晒。我哋睇到嘅遮陽棚已經係收起咗嘅。咁呢個遮陽棚咧，喺當佢太陽好猛烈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拉起呢個遮陽棚。就等佢有一啲似嗰啲森林嗰啲咁嘅又有温暖又有陽光嘅感覺。我哋每年咧嚟採參咧，通常都係喺佢哋11月呢個季節咧。咁11月呢個季節嘅時候咧，我哋嚟到只能夠睇到呢啲花旗參農地都係喺度過冬嘅，所以我哋係睇唔到嗰啲花。如果你要睇嗰啲花咧，就要喺7到8月嗰陣時咧，佢就開始。呢啲花就會喺呢個泥地上面飆上嚟，咁佢每年咧又到過冬嘅時候，佢就自己又冇咗，咁到每一年到5年之後咧，佢就已經係完成晒所有嘅生長過程。通常3年嘅參啲農民就開始收割嚟賣㗎啦。咁如果佢個種子係比較靚嘅咧，佢會保留到4年或者5年嘅種植。咁呢個農地好大好大。呢度所有種植花旗參嘅農地咧，都係處女地嚟嘅。咁佢種完3年又好，4年又好，5年又好，佢收成之後咧，呢個地咧通常都唔再可以再種花旗參㗎啦。因為你繼續種都可以，但係只能種出嘅參咧會病參啊，或者同埋收成率唔高嘅地咧，所以農民通常都唔夠膽咁樣嘗試嘅。咁我哋今日咧就係介紹大家講到呢度其他咧就可以慢慢繼續喺視頻嗰度睇。There's a hole in there and the stones go down. Oh.我哋嘅花旗參咧，食落去嘅時候咧會好乾淨嘅，因為呢個高速嘅清洗機咧係好大嘅，洗出嚟嘅參咧出嚟已經非常之乾淨。一啲泥塵嗰個，好靚嘅，好似人工又再分揀，裏邊所有嘅雜質泥塵都唔會有，所有嘅員工都係戴晒手套做嘢，好乾淨。Oh.
呢啲爛心咧就會攞起咗㗎啦，我哋買嘅時候就會冇呢啲爛心嘅，呢啲就係已經係唔要得嘅。但係好多時啲人咧就留呢啲嚟賣咧，佢會價格平啲。嗱，呢啲 cooler 咧就係攞嚟洗好啲心咧，就放落呢個控溫房嗰度咧，就等佢慢慢低溫咁控乾佢嘅。嗱，我哋呢啲係已經洗好嘅。呢啲係已經洗好嘅花旗參，呢啲係安大略省加拿大嘅花旗參，呢啲已經係洗好嘅，係好乾淨。咁佢哋咧係用一個低溫嘅房一層一層咁樣間開佢嚟風乾嘅。咁我哋呢度加拿大嘅花旗參咧係裏邊都會乾透嘅，係比較放心食用。洗之前咧喺泥地攞上嚟就係好靚嘅，啲形咧係啲農民好小心收穫上嚟，好靚。佢哋而家同我哋燉緊啲泥咧，我哋攞啲新鮮嘅人參翻去我哋商店嗰度賣。呢啲泥咧就燉起去，如果食嘅時候咧，咪放普通冰箱保管就得嘅。I got a pen right there.